啊，周身痕癢嗰啲啊，有冇啦？有冇人係咁樣㗎？乜嘢東東啊？好熱啊！我都唔知匿去邊度好，覺得匿去邊度都熱到媽都冇認得。係啊，小王子，翻白雲播做咩嘢？翻白雲播啊？邊度播都一樣噶。嗱，睇到嘛？唔係邊度都一樣噶咩？做咩唔去？哎呀，40度啊！你話熱唔熱啊？將個垃圾桶播就唔熱係咪啊？問題垃圾桶都冇啊！係啊，垃圾桶都冇啊！閪佬啊，你以為啊，垃圾桶都冇啊？係咪身痕身癢？身痕身癢就講啊！等我上一個俾你哋先。外邊啊，你話外邊熱唔熱啊？身水身汗㗎，你話熱唔熱啊？熱到阿媽都冇認得個。啊！前幾日，哎呀，小傑，前幾日日日都水浸街，我哋增城呢邊都水浸街，俾我路過嗰啲草都變黃咗啊！嗰啲草缺營養啊，要你教授嚟施啲肥啊，係啊，啊你冇施肥啊，梗係缺營養噶啦，點會唔黃啊？點會唔黃冚冚啊？你真係開玩笑，就係公園佢先熱。江邊琴晚呢就冷到我發抖喎，江邊琴晚好冷又大風，即係好似嗰啲秋天咁樣。哇！今日40度，你以為啊？熱到阿媽都冇認得。唔係啊，琴日晏晝都落暴雨，早上佢就冇落啊嘛，晏晝落暴雨㗎。晚黑呢佢又冇落。漢溪長隆播今日多人啊！我冇呢啲咁嘅能力啊嘛，有呢啲咁嘅冇呢啲咁嘅能力去到北京長城播都冇人㗎，你話係咪先？增城呢邊琴日大暴雨啊！你風扇都唔使開，你喺屋企嗰度啊，喺屋企摁腳，你梗係風扇都唔使開㗎啦。我而家開緊中央空調啊，嗰啲汗啊都一滴一滴咁樣啊。你話係咪？係啊，晏晝落好大雨，我哋呢邊冇辦法啊。我都唔錯啊！有呢啲咁嘅實力呢，你求其揾個地方播都有用。你冇呢啲咁嘅實力，你去到邊度播都一個鳩樣個，同我講係冇分別個。你話係咪先？嗱，上咗一個身痕嘅俾你哋吓。落雨擺攤先好。嗱，呢個係身痕身癢㗎。如果你哋有牛皮癬嘅、有蕁麻疹嘅、有濕疹嗰啲啊，可以俾你哋試嘅。你哋成日都係咁樣拗㗎吓。嗱，知道嘛？你個細佬痕嘅，你都可以搽嘅喎，教授。細佬痕嘅、細佬癢嘅，你都要拍翻去俾細佬搽喎。呢個嘢呢，佢係涼爽㗎，搽上去呢，佢係涼涼爽爽㗎。佢係冇嗰個激，冇嗰個素嘅。有得試用，我知道我呢排我唔上線，佢好多人揾㗎，你知嘛？所以有時候我唔上線又唔得㗎，人哋用過嗰啲人返嚟揾啊，睇到未？拍一針，發2針，一針大嘅，一針細嘅，可以俾你哋試。佢拍1發2啊吓，細佬痕嘅、細佬癢嘅，你係咁樣拗，係咁樣拗嘅。如果你哋有蕁麻疹、有濕疹嘅、有牛皮癬嘅，你同我講，可以俾你哋試用，俾你試用1個星期啊！你覺得啱使嘅可以俾，啱使嘅可以留低，唔啱使嘅你可以俾翻佢。
係可以俾你哋試用㗎吓，試用1個星期，知嘛？俾你哋試用1個星期個，嗰啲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㗎，腳氣嗰啲咁㗎，你都可以攞嚟質。嗰啲爛腳、瘡瘡嗱，生喺頭上嗰啲咁嘅瘡瘡、爛腳嘅，你冇使擔憂，呢個係冇